琴日罐頭餐，今日懶人餐，叫外賣，蒜香雞柳意粉，個套餐炸蟹，炸呢個炸蟹蝦咩啊？炸蝦3隻，再整個凍飲。又話上次介紹嗰個年青人80後嗰個，幫襯佢睇下幾大兜，不過我睇下肯定食得晒，60蚊搞掂。我話試下呢個新嘅，臨到天時熱啦，食扣肉可能仲唔食扣肉就好流噶啦。試下呢檔，我中意食肥嘅8件。咁大件8件一大盒，50蚊，煮啲飯咁咪搞掂。哇！玩下手可能仲平過廣州啊！開吃。啱啱試個扣肉 OK 啊！如果而家買價錢50蚊，啲梅菜，仲咁大兜，仲長我呢隻手指仲嘅成1公分厚，懶人餐，開吃啊！食意粉我味就最緊要呢個嘢，唔係就賣廣告，做包條我哋之外。下次返去台山，問返個大排檔睇下攞嚟拎，攞隻胡椒粉。呢個胡椒粉好靚嘅人嚟嘅，但係都要為到20蚊，35個 gram 㗎咋，真係好食。但係我開始去食宵夜一檔，啲胡椒粉哇好正喎，仲未攞嚟拎，下次返去台山明明係攞嚟拎，上網買。哇！真係開啊！